早晨，我哋而家去華盛頓 DC 係去睇櫻花嘅。而家係櫻花季，我哋好早出發，因為咧呢個時候係復活節假期，所以好多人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早啲出發嘅。好啦，一陣間再見。而家我哋到咗啦，但係咧呢度泊車咧，泊街邊都要俾錢嘅，要用 credit card 俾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到咗華盛頓，而家嚟到呢個 Tidal Basin Area， 呢度係呢個湖咧係賞櫻花嘅好地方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周圍轉一轉俾你睇下。Thomas Jefferson Memorial 呢個。好啦，而家落去啦。呢度兩旁都係櫻花。呢個湖咧，一笪都係櫻花。而家對面呢個咧係 Jefferson 紀念碑。華盛頓櫻花係主要來源於1912年，日本政府贈送咗3000幾棵櫻花樹俾美國，象徵美日兩國嘅友誼。而家呢個景觀形成係經歷咗長達幾廿年嘅提議、試種、捐贈同埋種植種種嘅歷史階段，而家已經成為咗華盛頓特區重要嘅文化盛事啦。呢度每一年都會舉辦國家櫻花節嘅，吸引咗好多遊客嚟呢度參觀。大概係3月尾到4月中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上網 check 下。呢個湖呢度一路行，一路行落去。而家我哋行去華盛頓紀念碑，近距離望下。華盛頓紀念碑。呢個紀念碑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入去參觀嘅。要上網約時間，係免費入場嘅。而家嚟到呢個 Thomas Jefferson 嘅 Memorial， 而家入去望下。Thomas Jefferson 係美國第3任總統，1801年至到1809年。紀念碑採用古羅馬神殿式圓頂設計，大約29米高，白色大理石結構，外圍環繞住54根花崗石柱。
而家我哋出去啦，出口兩旁都係櫻花樹，一路都係櫻花樹，好靚啊！跟住我哋就去食 lunch。呢間丹拿新開嘅，開咗冇幾耐。呢個唔知乜嘢，葱卷啊，睇下好唔好味。Spinach. OK 啊。呢條片到尾聲啦，多謝收睇。